等去照顧老婆，照顧得好啲啊！好，咁啊，呢個係我自己少少簡介啦。有冇啲新朋友係第一次嚟聽嘅？第一次嚟聽可唔可以俾個六字我？係啦，如果係第一次見我同 Victor 教練嘅話，係啦。咁啊喺 Zoom 啦，係咁有啲可能係因為 Victor 教練嘅學生啦，有啲可能係我自己嘅學生啦，或者我哋嘅朋友仔啦。咁咧，呢個就係我自己少少背景啦。咁我自己係因為本身啦係好中意健康方面啦，亦都中意咗做運動啦，亦都覺得 Pilates 嘅好處有好多啦。咁所以就將呢兩樣嘢咧，我自己啦就結合咗。然後咧，今年咧就開始同 Victor 教練啦一齊合作，就係佢負責推廣可能 Pilates 嘅部分啦。咁我就去講究竟點樣營養去配合到幫助到大家咧，可以更加整全啦，令到自己更加健康啦，體型更加靚嘅。咁咧，我想問一問大家呢啲問題，或者你身邊朋友有冇呢啲問題？咁呢一個困擾呢個產後問題咧，就我上網揾嘅係一個調查嚟嘅，就發現咧原來咧好多女士啦喺產後之後咧最困擾嘅問題咧係呢幾種喎。第一咧就係體態嘅改變啦，咁我可能肥咗收唔到身喎。咁第二咧就係腰背痛，第三咧就係妊娠紋，第四就係尿滲，第五就係水腫，係啦，最後就係其他即係可能乳房各方面其他問題啦。咁啊，大家一二三四五六啦，咁大家可唔可以喺個chat box 嗰度打咧？你聽到最多或者你自己遇到最多嘅問題係邊一個啊？係啊，就係體型嘅轉變啦，係會有腰背痛啦，有妊娠紋啦、尿滲啦、水腫啦，係啦，係邊一個咧？或者你聽得最多，可能你身邊嘅朋友啊，體重係啦，好多話覺得啊體重啊，究竟我哋係其實喺懷孕期間體重一定係有上升嘅，但係究竟幾耐之內其實收到身去翻未懷孕之前咧，其實一個好重要嘅時間點。咁所以大家咧今日咧呢個題目咧好重要嘅，唔單止幫到你自己，幫到身邊好多嘅媽媽嘅，主要係體重咯。咁我哋分開咧睇下究竟點解會有呢啲問題產生先。咁第一咧就係究竟點解體重係啦會落唔翻嚟咧？最主要就係我哋嘅飲食結構好唔合理，就係譬如就算我哋去月子中心或者我哋自己喺屋企坐月都好啦，好多時候咧就係動物蛋白太多、油脂太多，但係蔬菜水果同埋膳食纖維好唔足夠，因為可能好多時候我哋會有啲傳統或者以往嘅觀念就係覺得哇，坐月就梗係唔可以。唔可以食生冷嘢啦，係咪？生果喎、蔬菜啲寒涼嘢啊，係咪？咁但係原來喺我哋營養角度嚟講咧，如果真係跟寒涼就加啲薑就得㗎啦，其實平衡到佢㗎啦。咁但係因為人體係需要蔬菜同生果嘅維他命同埋礦物質啦，如果我哋係食唔足夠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哋咧體重咧好難恢復翻去以前嘅身體狀態，因為我哋唔夠呢啲微量營養素去支撐住我哋身體。咁啊，我哋講啦，蔬菜咧一日咧，我哋最少食到1斤半，即係4碗，係啦。咁啊，以拳頭嚟計咧，簡單啲嘅就3份蔬菜，2份生果，咁就基本上咧就係足夠合格。咁如果想身體健康嘅話咧，世界衛生組織都有講過嘅，就係要食到10份蔬菜同埋生果先可以達至健康嘅狀態。咁啊，所以如果今日你未食得足夠，唔緊要嘅，向住3+2進發先，唔使太擔心。哇，聽完 Cardi 講就即刻要食10份，食唔到喎咁樣，咁唔緊要，慢慢循序漸進就可以啦。咁第二就係當然係身體活動不足啦，因為如果本身應該冇運動習慣嘅媽媽咧，生完 BB 都應該唔會有突然間有運動習慣嘅。咁我自己接觸好多 case 咧，就係佢哋可能生咗都成可能6、7年甚至10年啦，之後先至開始會做啲運動嘅。我唔知，不過啲學生好似有聽過佢哋係乖啲嘅，有啲可能係啱啱生完啦，就已經可能幾個月，可能半年就已經會開始做運動。咁因為我覺得係知識嘅進步啦，令我哋知道其實原來身體活動度不足咧，係第一，我哋當然知道脂肪會積聚啦，好難去將佢體重去降翻落嚟，同埋好多時候咧，我哋唔喐係因為好驚啲傷口啊，或者驚我哋會整到，譬如剖腹產會驚我哋整到傷口啊，或者順產又驚咩子宮下垂啊嗰啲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但係其實咧喺醫學嘅角度都嚟講到咧，其實如果你係即係開腹劏肚生 BB 嘅話咧，其實你24小時就可以落床噶啦。如果你就淨係順產，你2日就可以做嗰啲運動噶啦，即係佢俾你嗰啲好簡單嘅運動，慢慢循序漸進啦。所以就想俾大家知道，唔係話生完就即刻要坐喺度唔喐，唔可以咁樣嘅，係我哋反而要有一定嘅活動度咧，先至令到身體會更加之好嘅。咁而腰背痛咧，大多數大家都知道懷孕嘅時候 BB 咪好大個，咁我哋好多時候有機會咧係一定會噶啦。
盤骨前傾經常令到我哋腰椎係長期受壓嘅。咁點解生完都仲有呢個問題咧？咁我 B 已經生咗出嚟啦嘛，係咪？咁已經唔會經常有壓力，令到我哋會盤骨前傾。但就因為你嗰10個月係已經形成咗一個慣性。如果你喺懷孕嘅期間，你亦都冇去做運動嘅時候咧，都好容易會令到我哋咧一個叫做腹橫肌。即係我哋腹肌入邊表層就叫腹直肌啦，咁入邊最深層咧就叫腹橫肌，係用嚟支撐住我哋脊椎嘅一個肌肉啦。咁如果當佢冇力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容易咧經常性地拗腰啦，即係你去唔到一個，陣間都會 Victor 教練會教大家嘅點樣去保持翻我哋嘅盤骨正中嘅位置啦，令到我哋可以減少呢個腰背痛。Victor 啲學生多數係咪都係呢個問題嚟？係啦，腰背痛嘅問題，所以咧先嚟學 Pilates 去糾正翻自己嘅姿勢嘅。咁而第三咧，點解會有妊娠紋咧？我上網特登查過嘅，其實就係因為我哋真皮層入邊咧，我哋 BB 啦、懷孕啦個肚撐大咗啦。咁撐大嘅時候咧，就係因為入邊嘅膠原蛋白同埋彈性蛋白咧跟唔上你脹嘅速度，佢就斷咗，咁所以就會妊娠紋嘅產生啦。咁我知道咧，在場咧聽緊我哋 Zoom 嘅 Mabel 教練咧，其實佢係生咗3個小朋友啦，但係咧佢係冇妊娠紋嘅。嗱，大家有機會咧都要結合個肚生3個小朋友都冇，原因就係因為佢當時嘅營養好足夠啦，所以佢唔會因為個肚大咗追唔上跟唔上個速度，所以就斷裂咯。咁而如果已經有咗嘅話咧，咁喺短時即係你生完之後啦，其實咧你補充翻足夠營養咧，同埋用嗰啲按摩嘅手法咧，都能夠令到呢個妊娠紋減輕好多嘅。咁但係要記得要針對我哋嘅膠原蛋白、彈性蛋白。而我哋講啦，尿滲嘅問題都係好多咧媽媽會經歷過嘅問題嚟嘅，就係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咧？即係我哋講緊小朋友啦，我哋懷孕嘅時候個肚仔就會壓住我哋骨盆底肌啦，經常受壓啦，咁所以令到我哋生完小朋友之後咧，好容易可能打個乞嗤、笑或者甚至係跳嘅動作。有啲媽咪係做唔到嘅，已經係當時一開始嚟叫我去做，跟我上 Pilates 嘅時候，咁慢慢嘅時候就係因為鍛鍊翻我哋個骨盆底肌，令到佢有翻力嘅時候咧，就可以改善呢個尿滲嘅問題非常之多嘅。呢啲問題其實係睇唔到，但係如果透過呢啲運動嘅時候，係可以幫我哋解決到呢個問題，係可以減少好多女士嘅困擾嘅，我相信係。咁而最後就係水腫啦，咁水腫咧好多時候就係水腫隻腳會腫啦，原因咧都係呢幾個，就係肌力唔夠啦，肌肉嘅力量唔夠，新陳代謝就會開始減慢啦，你啲水咧就去唔翻你個腎度，係啦，佢要排出嚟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水分失衡，即係當我哋我哋叫做生完小朋友之後啦，咁我哋嘅水液咧係有機會有啲唔平衡，因為一開始你要有好多水儲留喺入邊身體入邊噶嘛，咁亦都係一個代謝嘅問題，令到我哋唔能夠將我哋身體入邊本身有嘅水分排出嚟。咁而第三咧就係有一個骨盆結構嘅歪斜咧，都會令到我哋唔能夠好好咧將我哋嘅水分咧由我哋隻腳去到我哋嘅腎排出體外嘅。所以點解咧呢一個點解咁多媽媽啦，好多時候我哋會除咗選擇去生完小朋友，除咗去紮肚之外啦，好多時候而家都會加埋普拉提嘅運動，就係因為佢真係針對住女性呢啲問題咧，就可以幫助到我哋解決好多啦。咁而我哋講到啦，體重咧點解呢個咁關鍵咧？就一定要俾大家知道，產後1年咧係恢復體重嘅關鍵。而6個月左右，其實如果以一個正常飲食或者你個結構係合理嘅話咧，6個月左右咧就應該要恢復到去你孕前嘅體重㗎啦。咁所以咧，有啲朋友就可能如果而家我因為經常接觸好多媽媽啦，可能佢係生第一個冇問題嘅，生第二個開始咧就收唔到身啦，就因為咧第一個可能仲係比較年輕啦，你仲可以透過住你自己嘅本錢啦去修復你自己身體。但係當你再生多一個，身體入邊營養你冇再去補充足夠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哋新陳代謝減慢啦。咁你冇咁多老本可以食啦嘛，咁佢就翻未去到你懷孕之前咯，就需要真係喺營養嗰度要加啲着力啦，咁就幫助我哋咧可以喺我哋6個月左右啦，就恢復翻去孕前嘅體重。咁每個星期咧都唔好落太多，因為落太多有個問題就頭先所講係咪？如果你收身收得太快嘅時候，你啲肉就會鬆㗎啦，係啦，係啊。咁點為之太快咧？咁每個禮拜咧
落0.5 kg 咧，就係一個安全或者係一個比較合理嘅一個階段，即係一個月大概減2 kg 左右咯。咁所以你慢慢循序漸進咧，因為我哋孕期大概理想係增加12 公斤左右嘅體重啦，唔會增加到20 公斤咁重嘅，係啦。咁所以咧每個星期下，咁半年之後咧，差唔多就減翻去你收身，即係懷孕之前嘅狀態啦。咁而我哋講到咧最好嘅一個收身方法咧，就係餵母乳啦。因為得我上網咧 search 咗我未生過小朋友啦，係啦。咁我上網 search 嘅時候咧，就發現哇，原來咧除咗餵母乳有好多好處啦，除咗俾小朋友同媽咪咧，小朋友嘅身體咧，其實真係會好好多嘅免疫力啊各方面。但係最重要咧，對於媽媽嚟講咧，除咗同小朋友嘅關係會更加好之外咧，就係原來哺乳咧，你係每一日會消耗多500到1000個卡路里。咁即係等於啲咩咧？就等於呢度出咗嚟啦，唔小心係啦，就等於你踩單車踩咗5個鐘。即係所以，如果今日你係想懷孕之後你要收身收得快咧，其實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推動點嚟嘅，係啦，可以咧令到我哋咧繼續提倡去母乳餵哺咧，就可以令到我哋新陳代謝咧又可以再快啲啦，因為消耗好多嘅能量啦。咁我哋講一般母乳最好就餵到半年以上啦，最好餵到一歲半就係一個比較理想嘅狀態嚟嘅。咁啊，辛苦各位媽媽，所以真係如果餵母乳嘅，咁啊真係好辛苦㗎。你5000卡路里做一個 Pilates 都可能我做 gym 啦，都未必消耗到1000卡路里一次做 gym 啊。所以你諗下嗰個活動量係非常之大嘅，確實係。咁而好多做呢個調查入邊就發現啦，好多港媽即係媽咪咧都會覺得有啲咩解決到呢啲問題嘅方法咧，嗱就係大家喺度揀啦。如果俾你揀，你覺得邊一個係最主要可以解決到以上發生嗰啲問題？嗱，1、2、3、4左到右，大家可以俾個順序，即係覺得邊樣嘢係最重要嘅？一係紮肚同埋盆骨修復啦，2就係飲食調理啦，3就運動，4就係戴嗰啲束腰帶，5就係 Pilates。其他就可能係睇中醫或者其他嘅範疇啦，咁大家可以俾啲睇下先，俾啲 feedback 啊，聽講咗咁耐，睇下覺得邊樣嘢係你覺得最有效嘅咧咁樣。因為咧呢個都係當時即係嗰個調查入邊啦，去訪問啲媽媽覺得係啦，咁我覺得而家嘅知識水平咧都係好咗好多噶啦，大家咧都認為咧飲食調理啦同埋運動啦係一個比較重要嘅部分嚟嘅時候，我覺得 Pilates 係歸類運動嘅一部分嚟嘅，應該唔應該將佢拆出嚟。咁因為其實運動有好多種類別啦，咁 Pilates 係運動嘅其中一種，而且佢係絕對針對到一啲產後嘅媽媽做修復嘅。咁我哋講到咧，咁講到我哋知道有好多嘅情況係用飲食去可以處理到啦。咁究竟我哋要食幾多？點樣食先至為之好咧？或者足夠咧？咁今日咧就嚟睇下呢個叫做《中國居民膳食指南》2022年嘅版嚟嘅。咁左手邊咧就係一般人群嘅一個飲食嘅建議啦。其實佢好仔細㗎，由每日去要做幾多步活動量啦，去到飲幾多水啦，我哋油鹽啦，甚至我哋嘅奶啊、大豆啊、動物性、植物性啊，甚至蔬菜水果要食幾多嘅份量咧，其實呢個膳食指南咧都已經去指出咗話俾我哋聽究竟要點樣食㗎啦。咁點解我會拎呢一個指南出嚟同大家講咧？可能好多朋友都會覺得我應該睇外國啊、美國嗰啲㗎嘛，應該睇歐洲嗰啲膳食指南先至啱㗎嘛。咁我哋要明白咧，就係百樣米養百樣人，唔同嘅水土咧，唔同嘅文化咧，養出嚟嘅人係確實係唔一樣嘅。所以咧，如果今日我哋係黃種人啦，都係喺香港呢個地區啦，咁我哋應該咧就係同我哋嘅中國居民膳食指南，大家呢個居民啦，係啦，食嘅食物咧嘅種類係比較相似，所以如果我哋去按照翻呢個指南去食咧，就比較適合我哋嘅生活同埋我哋嘅身體狀態啦。咁而我哋見到右手邊咧，就係針對如果今日係懷孕產子之後啦，唔係孕期啦，就係哺乳期嘅媽媽，甚至係你已經生小朋友，可能你已經生咗半年、1年，其實都可以按照右手邊呢一個指南咧去食嘅。咁就係講緊佢有啲咩多咗咧，就係佢第一個好重要就係講堅持哺乳，就頭先嗰一個我講好重要嘅一個題目啦。咁然後咧就要適當啦去加啲叫海產啦，同埋一啲魚啦、蛋呢啲叫植物性嘅，或者係比較容易吸收嘅優質嘅蛋白質啦。咁而最重要咧就係下邊都有講到適量運動啦，飲水咧都要比一般人多嘅。正常咧你會見到咧佢係建議我哋飲1500到1700毫升啦。咁如果係我哋媽媽嘅話咧，
我哋都有教過點樣計水量嘅，就係體重乘以0.04啦。咁佢都講到係要2100毫升，所以飲嘅水量相對要多，因為你仲要哺乳嘅話，你相對要提供更加多嘅能量俾小朋友啦。咁右手邊更加唔同，你會見到佢無論係蔬菜啦，蔬菜嘅量啦，穀物嘅量啦，係啦，同埋我哋講緊一啲魚啊、禽啊、雞啊、肉蛋類咧，其實佢都會有好明仔細嘅一啲要求，因為呢啲咧先至吸收到我哋講緊我哋哺乳期啦需要嘅營養嘅，大家可以影低佢，可以翻去做參考。咁而除咗我哋講咧，中國居民膳食指南其實佢有幾個準則嘅，咁啊大家咧嗰啲細嗰啲咧就陣間翻去慢慢睇啦。咁準則就係我哋要有合理嘅配搭啦，佢要我哋吃動平衡啦，要有個健康嘅體重啦。仲要咧，除咗食蔬果奶類，仲要全穀類啦。咁啊，我哋要食魚先啦。見到佢唔係將牛肉啊嗰啲擺喺前面先，佢將魚擺喺前面先嘅。就算植物性都係，因為比較容易吸收。咁啊，少鹽少油呢啲大家都知㗎啦，識得睇標籤啦，要規律食嘢。因為好多朋友咧，可能想減重嘅時候咧，就會點樣啊？你就會3餐變2餐，2餐變1餐，係啦，想節食嘅。咁就唔得嘅，咁樣係我哋要識得飲食個配搭規律飲水啦，同埋規律食嘢真係好重要嘅關鍵。咁我哋講緊右手邊咧，咁喺我哋講緊嘅8個準則嘅以外咧，點樣去再喺我哋講緊哺乳期間咧，我哋要有啲營養嘅配搭咧，係要特別注意嘅。就係記得咧，我哋喺懷孕即係產後啦，我哋係唔可以食過量，但我哋係要食到足夠食物多樣性，但係你唔可以食過量，例如唔好食過多嘅動物性蛋白質，例如牛啊、豬啊呢一啲，因為佢脂肪相對比較高，咁係增加優質嘅蛋白質啦，同埋一啲咧含維生素 A 嘅動物性嘅食物啦，海產就要用因為佢有碘啦，幫助我哋修復傷口啦，補充維他命 D 啦。咁維他命 D 咧點樣可以補充得好啲咧？就係曬太陽啦。咁曬太陽咧最少就曬20分鐘啦，咁就唔好搽防曬，因為搽防曬就紫外線就入唔到身體吸收，咁你可以呢啲手咧就記得露出嚟要曬咯喎。係啦，咁啊身體活動啦，呢啲頭先都講咗噶啦，咁所以心情都好重要嘅喺我哋講緊哺乳嘅期間啊，或者產後嘅時間啊，大家記得要好好地關注自己嘅心理狀態啦，同埋關注另一半嘅心理狀態啦，咁啊有機會可以分擔下就分擔多啲啦，就唔好乜都俾晒佢自己一個人做啊，係啦。咁呢個咧就講到啦。咁其實呢啲問題咧，頭先講嗰啲問題好重要咧，其實就係你會見到佢總結啦。我就係見到佢肌肉無力、膠原蛋白、彈性蛋白不足、代謝慢、水分失衡。其實喺營養角度，佢表現咗啲乜嘢咧？好簡單，就係蛋白質不足嘅問題啦。咁啊，蛋白質不足先至會有頭先嗰啲問題產生咯。咁所以我哋究竟食幾多先足夠咧？咁咧，我哋呢度咧都有個表，大家都可以影低嘅，就係究竟呢個係蛋白質每日嘅建議總量啦。咁你會見到呢個表咧都係一個參考嚟嘅啫，因為我哋食落去嘅食物係根據你嘅活動情況啦，你嘅需求咧係會有變化，就算每一日都有機會唔同嘅，因為一個。我哋講緊一個今日我哋要去跑步嘅運動員，可能佢要跑100公里嘅運動員，同一個唔休息緊嘅運動員，佢唔需要做咁多運動，其實需要嘅蛋白質嘅量都唔同嘅。咁如果你今日見到啦，係孕婦或者係產後嘅媽媽想修身嘅話咧，我哋應該要食到1.6克蛋白質per 公斤體重啦。即係我哋如果我係50公斤，我就50kg 乘1.6，即係我要食到180克嘅蛋白質一日先至夠我身體嘅運用啦。咁後邊有個。俾大家叫做畫面化多啲啦。咁我哋成日都講一份嘅蛋白質咧，就係7克，就係一隻雞蛋嘅蛋白質量。咁我哋後側邊就見到啦，譬如雞胸肉啊、牛奶啊、魚肉啊呢啲咧，究竟佢等於係幾多 gram 嘅蛋白質啦？咁譬如今日我係60kg嘅，咁其實我係要食到96克嘅蛋白質一日。咁我究竟要食最簡單用雞蛋，咁要食幾多隻雞蛋先至夠咧？就係14隻雞蛋啦，已經幫大家計咗啦，係啦，咁所以諗下，哇，咁其實究竟點解有陣時我哋好多身體嘅產後問題，或者點解過咗1年2年我都修復唔到個身體咧？就係因為其實你冇俾足夠嘅原料，你嘅身體去製造翻佢需要嘅酵素啊，佢需要嘅蛋白質，咁所以佢咪唔落磅咯，就係咁簡單，或者佢就會腰背痛，你做完運動，因為我哋嘅肌肉纖維都唔能夠增長嘅時候，咁所以其實我哋就算做咗運動，佢會有改善，但係好多時候你都唔能夠 hold 得住，就係因為你唔夠實質嘅肌肉量啦。咁呢個就係大家要知道自己距離
你嘅需要量爭幾遠啦。咁所以咧唔係話哇食14隻我就唔食，咁你食肉就等於，譬如你食一個雞胸肉就等於2、3份嘅蛋白質啦，已經係咪？係啦，咁所以就咁樣計咯，唔夠先至用一啲叫做天然或者係一啲額外嘅營養補充品去幫助我哋補充，因為唔可以就咁唔理佢嘅，個窿咧係會越嚟越深嘅，即係你一日食少20 gram，你10日就食少200 gram，你一年就食少好多 gram 嘅蛋白質㗎啦。咁所以呢個就會令到你身體累積有好多唔同嘅身體同埋炎症問題會產生。咁而除咗揀蛋白質啦，我哋都要知道究竟點樣揀先至為之優質嘅蛋白質嘅。咁呢個咧有個叫 PDCAAS 嘅一個叫做消化吸收率嘅率去選擇蛋白質啦。咁你會見到咧蛋啦係100% 吸收嘅喺食物，即係食落口嘅食物啦，固體食物入邊啦。咁啊，譬如一啲黃豆分離蛋白啦、乳清蛋白都係1嘅。咁啊，你會見到後邊啦，雞肉啊，其實牛肉都唔算係完全100% 吸收。如果睇下究竟係咩牛肉啊，邊個部位啦，咁啊雞肉啦呢啲啦，咁所以其實咧，如果今日我哋要去選擇一啲蛋白質嘅時候咧，我哋最好咧就揀吸收率高㗎啦，而且咧佢氨基酸係完全我哋講緊有齊晒人體9種必需氨基酸咧，就係最好㗎啦。咁而我哋講咧蛋白質咧，因為如果我哋食物嘅時候咧，其實蛋白質咧佢唔係一食落去就變成我哋身體可以用到噶嘛，其實佢會拆解咗變做氨基酸之後先至俾人體吸收嘅。咁所以如果今日我哋真係食唔夠嘅時候，我哋要揀一啲補充品去俾自己身體去食嘅時候咧，咁就一定要揀一啲佢本身已經係氨基酸形式啦，甚至佢已經拆解再組裝變成肽咧，咁就會俾人體咧更加容易咧去吸收到噶啦。咁所以大家咧要注意，你如果揀嘅時候，一定要揀翻係天然植物提煉嘅，係啦，唔可以立亂揀其他。講緊動物性盡量唔好揀啦，係啦，因為你唔知佢來源喺邊度。植物性最好就係有機啦，睇到佢有冇轉基因啦。咁一般人我哋要點樣食咧？我哋講緊改善身體狀態或者補充啦，我自己覺得咧係早餐做係最容易嘅，因為你一定 control 到，你可以喺小朋友未起身之前啦，或者老公未翻工之前咧，就已經可以做好保護咗自己先。咁我哋講緊咧，其實係我哋講右手邊咧會見到有個餐盤啦。其實咧就係如果今日我哋一日入邊啦，其實要食到12種食物，一個禮拜要食到25種，先至能夠獲得人體所需要嘅40幾種營養素。所以其實大家可以諗下，今日究竟你食咗啲乜嘢？究竟有冇食夠12種嘅食物咧？係啦，譬如如果純粹一個香港人嘅早餐，可能係咖喱個沙爹牛肉麵咁樣。咁啊，沙爹牛肉麵其實即係牛肉啦、沙爹醬同埋麵啦，係啦，即係3種係咪？咁如果你晏晝食個叉雞飯咁樣，就叉燒雞同埋飯啦，又係3種。咁當你夜晚好啲啦，有魚啦。有菜啦，有飯啦，又係3到4種。咁你一日其實大概就係食到9到10種咯，即係咁樣已經算係好好嘅配搭噶啦喎，有得轉化。咁所以究竟我哋今日你要知道，究竟我食嘅一餐入面究竟有冇蛋白質，有冇夠唔夠菜，夠唔夠穀類或者薯類，究竟有冇水果同埋有冇水，係好重要嘅。咁而我哋講緊咧食早餐咧，應該要有我哋一日入邊咧20到30% 嘅能量咧，先至夠我哋身體朝頭早嘅運用嘅。咁我哋要揀一啲高營養密度嘅食物啦，就唔好揀咁多煎炸，或者甚至食我以前大學嘅時候咧，就好中意食一個好似好健康嘅早餐嘅豆漿加饅頭。係咪好健康咧？聽落去好清係咪？我食咗4年都係咁樣食，之後就食到塊面生晒痘痘啦，就因為好多微量營養素嘅缺乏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咧就要明白，我哋要食物多樣性啦。見到下邊啦，穀物嘅主食要有一份，蛋類、雞蛋呢啲要有一份，蔬菜同埋水果都要有一份，就叫做一個理想嘅早餐配搭啦。咁我哋如果淨係講蛋白質嘅話咧，最少咧最理想就係早餐咧要有21克嘅蛋白質。咁21克嘅蛋白質咧，大家就可以睇到啦。究竟我淨係食白粥加包，究竟夠唔夠蛋白質咧？係唔夠嘅。咁唔夠嘅時候，我哋就揾一啲方法去補充翻呢個缺口就 OK 嘅啦。咁你中意食就照食啦，係咪？咁啊唔夠就補充啦，就係咁簡單。學營養就係一個好有趣嘅過程嚟嘅，可以令到你可以令到生活可以好有趣之餘又平衡到身體嘅狀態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如果有媽媽照顧嘅時候咧，我就有個咁豐盛嘅早餐啦。你會見到啦，就係一定有肉啦，有蛋啦，有菜啦，係咪？仲有生果啦。點解會有咁豐富嘅
早餐咧，就因為我媽咪都係學營養嘅，咁所以咧，如果當佢有時間咧，佢能夠整俾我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一個咁五色嘅配搭俾到我啦。咁如果我真係冇嘅時候，大家會見到有，我會見到有一杯嘢飲，係咪？咁我就係用呢個嘢飲咧去吸收到我足夠嘅營養啦。咁咧你就會見到啦，咁呢個咧即係啱啱同大家做個示範嘅，咁入邊咧就會已經咧包含咗我哋需要嘅25克嘅蛋白質啦、維他命、礦物質啦，仲有啲鈣啊，我哋嘅鈣質啦，我哋身體本身需要噶啦，咁所以咧就能夠咧滿足到我哋一餐嘅需求啦。如果今日我係冇時間準備頭先，哇咁豐盛嘅早餐，你見我有我都係照飲嘅，因為我知道自己身體係需要更加優質嘅蛋白質去俾我身體去運用啦。你見我有我都係即係穀類薯類喺側邊加咯，我都係會照配搭一杯營養早餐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就俾大家睇一個示範啦。咁啊今日就係特登整咗個 healthy mix 俾大家望下。如果真係今日哇我真係好朝頭早啦，好臨急臨忙嘅時候咧，我點樣去做呢個早餐咯喎？咁咧等我開一開停翻個 screen 俾大家望下先。啊，聽得清唔清楚？大家係期唔期待呢個嘅營養早餐嘅環節？Hello 啊，Eva，係咪 Eva？係咪 Eva？你開咗個 cam 見到你，Hello。誒，做乜熄咗？知我見到你就熄咗。係啦，好，等我唔教嗰個。係啦，等我整一次俾大家望下啦，大家一齊睇清唔清楚咧？好，咁我哋望下咯噃。係啦，丁選為所有人聚焦。好，咁首先咧，我哋要準備一個，其實如果就咁唔使加生果嘅話咧，咁就咁用隻杯就已經可以噶啦。咁但係今日咧，我就特登咧準備咗個生果俾大家咧，等大家都可以一齊去睇到個效果啦。咁係首先咧，如果我哋真係喺屋企做嘅時候咧，我哋首先就加水啦。咁如果我哋講一般，我哋講營養早餐咧，我哋就會加350到400毫升嘅水啦。咁我今日加400毫升啦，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將我哋需要嘅生果啦。咁我今日就準備咗藍莓俾大家嘅。咁因為藍莓咧係算係紫色類嘅生果啦。咁我哋平時咧，其實我哋調查過咧，我哋香港人或者其實普遍我哋講喺全世界啦，都係我哋講紫色嘅營養素啦，植物營養素咧係吸收得比較少嘅，咁我就抌落去啦。咁你想抌幾多都得嘅，咁但係生果始終佢會有果糖啦，大家自己就着力中意加幾多加幾多啦。咁之後咧，我就會加我哋嘅一個叫玻尿酸嘅蛋白粉啦，因為佢係有肽喺入邊啦，吸收會比較快啦，而且佢有玻尿酸啦，幫助我哋可以補充翻一啲叫做膠原蛋白啦，我哋嘅彈性蛋白咧都會比較直接針對性咧可以補充到嘅。所以呢啲朋友就可能腸胃唔係咁好嘅話，都可以加埋落去啦。咁然後就有纖維粉啦，咁樣呢個纖維粉咧就係一條就等於80粒提子嘅纖維啦。咁所以咧，我哋講一日，如果我哋哇菜點解要食4到只要食斤半，點解要食4到5碗菜一日咧？就係因為我哋要食夠膳食纖維同埋佢入邊嘅植物營養素。咁然後咧，仲有頭先講到啦，見唔見到卵磷脂？咁卵磷脂咧，對於產後嘅媽媽咧，其實係好有幫助，因為佢幫我哋通乳腺嘅。咁如果有乳腺會塞啊，譬如咧可能驚發炎啊，即係聽過乳腺炎，即係我冇經歷過啦，但我聽講過咧係好痛嘅。咁所以咧，卵磷脂如果係媽媽嘅話咧，就唔好淨係加1殼啦，加多2殼啦。咁佢都係冇上限嘅，你中意加幾多就加幾多啦。咁之後咧，我就會加埋咧呢個 Body Key 啦。咁呢個 Body Key 入邊咧，佢就係有我哋嘅微量營養素啦、維他命、礦物質啦，同埋會有我哋嘅鈣質喺入邊幫助我哋。咁今日咧，我就揀咗一個穀物味，係啦。咁啊糖又會低啲啦。咁啊做一個早餐。咁其實加咩生果都好食㗎，係加生果就好食㗎。咁之後咧就好簡單嘅啫。如果你有 blender，你就好似咁樣，之後咧就將佢擺落去，我哋可以開始。好，我試下先。好，係啦，咁啊聽到有聲啦。咁一般咧，佢呢個 blender 好嘅。咁一般咧，我就搞到咧，佢會仲有少少碎咁樣啦。咁咧，你做少少未搞完啦。咁我就會開始倒出嚟飲噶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簡單啦，大家喺屋企可以做到啦。如果唔加生果咧，就全部加晒落隻杯度咧，就已經可以有一個好有營養嘅早餐，幫助我哋補充翻足夠嘅蛋白質啦。咁所以呢個部分咧，嗱，飲食嘅部分就講到呢度啦。咁嚟緊咧，大家都好想知道究竟有啲咩動作可以修復到我哋好重要嘅一個
肌肉就叫做骨盆底肌啦。咁呢個時間咧係啦，集谷微新出品冇錯啦，係啦，咁啊交俾阿 Victor 同埋。今日本身咧，我係想邀請一啲咧媽媽咧嚟做呢個示範嘅，但係點知媽媽都好忙，咁啊未有機會。如果有下次嘅話咧，咁大家記得踴躍報名做呢個 demo 啦。咁所以咧，我哋嘅時間咧都係交俾阿明同埋 Victor 咧做兩個咧，去刺激翻我哋骨盆底肌收縮嘅運動啦。等大家咧可以每喺屋企練習好啦，或者你去練習 Pilates 嘅時候都可以加埋落去咧，更加針對到我哋嘅需要嘅。係啦，咁就算你咧冇波波都可以做呢個動作。咁首先咧，請個明可以瞓低先啦。咁呢個動作叫 dead bug 啦，就機叫死蟲式嘅嚇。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會將個波波咧放去大髀內側嘅。咁咧將個波波係將佢嘅大髀內側咧有一個收緊嘅一個作用嘅。首先佢將膝頭咧就會夾大髀內側夾住個波波先啦。咁我哋咧會睇翻佢個有冇塌腰啦，因為好多即係啱啱生完媽媽嘅嘅媽媽咧就會生完小朋友媽媽就會係少少咧就會肋骨外翻啦，或者係腹部冇力嘅。咁所以好多時咧佢哋瞓低嘅時候咧都會少少 arch back 咁樣。咁我哋會將個肋骨向內塞翻入去啦。留意下你呢個背脊咧唔使要完全黐埋張床度嘅，佢個背脊咧可以離開張床少少就夠，有少少空間咧就保持翻我哋嘅脊椎嗰個中立嘅位置。中立位置就係你嘅後尾枕啦、肩胛骨同尾椎骨好似咧黐埋個平板度一樣嘅。咁所以個腰椎應該有少少位置係正常嘅。好啦，首先佢會將喺呢個位度咧，將佢腳踭提高啦，去到一個將佢嘅小腿同埋大髀線90度嘅狀態嘅。咁啊，咧好多媽咪開頭做嘅時候都會可能會 hold 唔住呢個位，佢覺得佢嘅下腹肌係冇力嘅。咁咧佢哋咧就要喺度 hold 一段時間啦，睇下佢嘅保持佢嘅吸氣到背脊，呼氣嘅時候咧將佢嘅肋骨向內塞入去，再嚟吸氣到背脊多啲，然後呼氣嘅時候將小腹咧再向下沉落去嘅。係啦，如果你發覺咧佢吸氣嘅時候，佢嘅肚已經脹咗出嚟，咁係唔啱嘅。所以其實開頭去練嘅時候咧，就練翻佢嘅呼吸。係啦，吸氣到背脊，呼氣嘅時候將佢嘅下腹肌再向下沉，再吸氣到背脊，呼氣將肋骨向內塞入去。係啦，咁喺度咧，佢已經 feel 到佢嘅大髀內側同埋佢嘅盆底肌啲震震地㗎啦，已經係。係啦，可以放鬆啦。跟住咧，我哋之後再做下個練習咧，就喐隻腳㗎啦。咁慢慢再一次將腳踭提高嚟咯喎。咁我哋咧喺呢個時候咧，佢保持大小腿係90度嘅狀態啊。吸氣，慢慢腳踭去揾地下，揾張床。係啦，呼氣嘅時候上翻嚟。係啦，再嚟吸氣，慢慢向下。呼氣上翻嚟嚇，咁好多同學做嘅時候咧，佢哋會點樣做咧？咁可能咧就係佢點樣揾腳踭揾個地下咧，或者揾張床咧，就係佢會咁樣揾嘅。見唔見到？咁樣揾係唔啱嘅喎？點解啊？因為咧佢個髖關節佢冇喐過，見唔見到？咁所以正確做法係諗住個膝頭離開個肚多啲，然後個膝頭揾翻個肚咧，咁其實呢個先啱嘅。咁你先見佢髖關節有個打開同收緊。咁先咧練到佢嘅髖關節屈曲嘅肌肉啦，包括佢嘅股四頭肌啦、盆底肌啊，同埋我哋嘅下腹肌都會練到嘅。咁夾埋波波就練埋大髀內側嘅啦。咁我哋會做多3次先啊，試下係啦。咁你見到佢咧開始有少少震震地啦，其實好正常，因為佢練緊佢一啲咧深層嘅一啲嘅肌肉嘅，包括嘅盆底肌啦、大髀內側嘅肌肉。OK，咁呢個係正常版本啦。咁如果我哋可以再做，點樣可以做加深少少咧？咁好簡單啫，淨係將佢腳咧變做內旋腳咧，佢嘅腳踭再分開多啲。咁我正常做嘅時候咧，你見到佢嘅雙腳咧腳趾指前面嘅，咁其實已經係好夠噶啦。但係你話點樣可以再練多啲盆底肌同埋大髀內側肌肉咧？佢可以選擇咧將腳踭再打開。咁見到佢腳咧變咗一個內旋腳啦，佢大髀係向內旋噶啦。咁啊，明示下你咯喎，慢慢將腳踭拎高，係啦，慢慢落去，再呼氣上嚟，係啦，吸氣落。呼氣上咪比頭先難咗好多啊！覺得係啦，佢覺得大髀內側夾咧係夾多咗嘅，係啦，佢嘅盆底肌都會咧收緊好多嘅。唔好以為男仔呢啲位好有力啊，其實都係冇力嘅，因為好多男仔咧隻腳都係外八腳走路嗰啲咧，大髀內側係完全冇力㗎，所以咧男仔咧都有時都要練翻佢嘅大髀內側嘅肌肉嘅嚇。再做多一次試下，係啦，佢越做咧個腳咧開始移位，你見唔見到？就代表咩咧？就代表兩隻腳咧唔 balance 㗎，佢可能咧就係佢左腳咧推嘅力多過右嘅，所以導致佢嘅波波咧
同埋兩隻腳不斷喺呢邊跳啦。所以咧就係佢隻腳可能要再練多啲咯喎。OK，慢慢解開啦，可以好放鬆一下。咁呢個動作就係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動作咧，我哋會慢慢喺張凳度做練習嘅。好，過嚟咯喎，開始。咁呢個動作叫 dead bug 啊嚇，係死蟲式嚟嘅。OK，咁第二個動作你喺張凳度做嘅。咁呢張凳度做咧，好簡單，做個 standing roll down。因為好多同學咧，佢哋做嘅時候咧，好多啱啱懷孕完嘅媽咪咧，佢個腰椎咧係好冇乜力嘅，咁所以咧我哋會做呢個動作，慢慢去補翻佢腰椎嘅個靈活性，慢慢頭胸椎腰椎慢慢落去。見唔見到咧？我而家個背脊係好拱嘅，係咪？好多時咧啱啱生小朋友媽咪咧就會平嘅。呢個肚掉咗落去嘅，所以咧你見到佢脊椎呢個位好平啦，所以係唔夠力嘅。同埋咧，佢要慢慢咧呢個位咧係佢嘅下腹肌啦，要將佢向內塞入去，肋骨向內塞入去，佢嘅背脊先至有打開嘅。因為佢長期懷孕嘅時候咧，個肚係突出嚟啦，呢個係 arch back 啦，所以佢唔識得個背脊咧係推翻出嚟。咁所以佢練呢個動作係主要將佢呢個位下腹肌收緊翻，打開翻佢嘅下背部。然後慢慢捲翻上嚟，咁阿明試下做一次咯喎 ，OK 你係啦，你可以企呢邊嚟咯喎，開始 OK，咁我哋咧就首先咧，你見到阿明咧都有少少外八腳啦，所以佢大髀內側咧其實通常都係會比較少啲力嘅。咁我哋首先咧將腳趾指翻前面，係啦，開始雙手提高吸氣，呼氣慢慢捲落去頭，胸椎腰椎慢慢落下 OK，咁咧佢慢慢再推落去試下，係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個佢嘅背脊咧都幾 round 嘅，其實都做得幾好㗎嚇呢個位。咁咧，你試下慢慢上嚟咯喎，捲翻上嚟咯喎，睇到好似幾易喎，係咪？咁佢做第二次嘅時候咧，我就會做個仔細嘅調整啦。好啦，再做一次吸氣，呼氣慢慢捲落去啦。咁我要大家咧要留意下佢盤骨位置喎。當佢捲落嘅時候係咪呢個盤骨不斷向後推啊？不斷向後推嘅時候，個動作就變得好簡單啦，因為佢個重心向咗後好多啦。咁其實呢個動作咧，佢係做咧可以做更加好點樣做咧？就係將個坐骨向前，將 pat pat 向前咧，令到佢坐骨喺腳踭上面。咁佢 feel 到佢就好想向前跌嗰個感覺啦。咁佢腳趾公要搲實地下。當佢嘅 pat pat 咧去到佢坐骨喺腳踭上面嘅時候咧，佢嘅大髀內側啦、下腹肌啦，全部都要收緊嘅，就係代表佢身體嘅前表鏈咧都係一個收緊嘅狀態嘅。如果 pat pat 好厚嘅時候咧，佢係冇收緊嘅，所以 pat pat 你要去翻前，將佢坐骨喺腳踭上面。咁啊，明試下慢慢捲上嚟咯，試下呢個位度捲上嚟，係啦，佢係捲得係難好多，見到佢好似卡下咁樣上嚟啦，係啦，佢就好想向前撲啦，係啦，咁樣試下我做一次咯喎 ，OK，咁嚟咯喎，你扶住我 pat pat 嚟咯喎，可以，我做一次俾大家睇啊，你可以離開佢先，係啦，咁你可以撳住我 pat pat 喎，係啦，保持我嘅坐骨喺腳踭上面啦，開始嚟，雙手舉高，再捲落去頭。胸椎、腰椎慢慢落下呢個位度，然後保持背脊向上推高，然後保持呢個位，腹部收緊，然後從腰椎、胸椎，最後先係頭上翻嚟嘅，見唔見到？保持個坐骨咧喺腳踭上面嘅。咁阿明再做一次俾大家睇咯喎，加油嚟啦，係啦，腳內八少少啊，開始雙手舉高吸，呼捲落去頭。胸椎、腰椎慢慢落，係啦，保持坐骨喺腳踭上面，佢就會覺得佢嘅下腹肌呢啲位會收埋多啲嘅。再將大髀內側向內夾，我有拳頭喺度啦，夾住我拳頭，係啦，捲上嚟試下，慢慢從腰椎到胸椎，大髀內側夾，再夾，咁啊易咗啲啊，開始係啦，咁啊大髀內側咧有用力咧。佢捲上嚟就會易好多啦。咁好多同學咧就會漏咗呢啲嘅重點咧。呢睇落好似好簡單動作，其實咧就會冇做到個效果啦。OK，咁我今日就介紹咗兩個動作嚇，一個叫做 dead bug 啦，一個就叫做standing roll down 嘅，係啦，都可以訓練到我哋嘅盆底肌啦、下腹肌啦，同埋大髀內側肌肉咧係特別好嘅。係啦，幾好嘛？有咩感覺啊你？俾個咪你。完全同想象中係兩回事嚟嘅，係比我想象中要用更多嘅力，同埋用更多嘅肌肉去穩個控制，即係唔係好似放鬆拉筋咁樣，純粹係延伸個人，而係每一個動作、每一個細節都要用力去保持住佢嘅，所以呢個係好難，我真係覺得好難。係，好，教練真係好嘢啦，希望大家呢核心穩定啲啦，盆底肌都有力啊嚇。對，啱啱其實唔係啱啱生嘅小朋友都媽咪有用㗎，其實好似
我就明咧佢，因為佢少少 turn out 腳啦，好 turn out 腳嘅問題就係咧，佢就會帶俾外側好緊啦，係咪？帶俾內側冇力啦，咁所以佢長期咁樣行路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做呢啲動作都會比較難啲嘅。咁我哋見到如果腳趾指前邊嘅話咧，咁其實呢啲通常問題就唔會太多嘅。咁當埋 Pilates 練習嘅話，就幫佢帶俾內側咧，都會練得會好啲噶啦。OK，係啦，就係咁。非常嗯。非常之感謝 Victor 教練嘅。Hello，大家好，係啦，咁又見翻我先啊，係啦，OK，係啦，咁啊，所以咧，今日呢兩個動作非常之好，因為其實基本上喺屋企第一個動作喺屋企都可以做啦。可能如果冇波波，可以夾啲咩啊？夾磚啊，亦都可以嘅。係啦，硬嘅書啦，或者可能係枕頭得唔得？係都可以啊，枕頭都可以啦。咁大家先可以夾住佢啦。係啦，夾住佢，令到佢內側可以發力啦。呢個非常之好。第二隻頭先我哋講嗰個第二個係standing roll down，係 standing roll down 係啦。咁就係可以咧，令到我哋就算自己冇嗰個我哋冇嗰個 chair 去幫我哋嘅時候咧，咁自己去練習嘅時候都可以。當然有輔助係會更加好啦。咁所以咧，如果今日大家咧呢兩個好好拎翻去練習咧，其實都已經可以幫到好多手。咁所以咧，上次我哋咪有講過咧，我哋會有一啲 workshop 啦，可能提供俾大家啦，可以有多啲嘅體驗啦，同埋希望咧可以將我哋運動同埋營養結合得更加好。咁所以咧，我同 Victor 咧會喺5月17號嘅下晝幾多點啊？唔記得咗添，3點鐘我哋會有出 poster，大家記得留意我哋 IG 啦。咁就有個 Pilates 同埋營養嘅工作坊啦。咁就會有 Victor 咧幫大家做一個，除咗可以體驗到 Pilates 嘅 Reformer 呢啲器械之外咧，就會有個好專門嘅體態評估俾到大家，即係話俾你聽，究竟你有啲乜嘢，邊啲地方係應該要加強練習，邊啲地方係應該要放鬆。咁而我咧都會提供一個營養嘅諮詢俾到大家啦，一個簡單嘅營養諮詢啦，俾大家知道究竟原來配合埋運動之後，其實有啲乜嘢情況係配合一啲點樣嘅營養咧，可以更加幫助到我哋。咁所以咧，希望咧喺5月17號嘅時候咧，可以再見到大家。咁我哋 poster 咧嚟緊咧會喺我哋嘅 IG 度公佈啦。咁大家記得咧，因為我哋名額都有限嘅，咁我哋最多都係收10個學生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問翻 send 呢條 link 俾你嘅朋友仔啦，冇錯啦。咁當時咧到我哋係應該係個半鐘頭時間，咁就係200蚊，係啦，200蚊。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就可以喺翻我哋嘅IG 啦，或者問翻你嘅朋友去報名就可以噶啦。咁我哋今日啦呢個產後媽媽嘅營養咧，就去到同埋 Pilates 咧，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咧下一次我哋嘅 Zoom 大家可以俾更加多嘅朋友咧嚟我哋一齊去聽啦。咁我哋下一個題目咧係會講小朋友嘅，因為今個月咧都係同媽媽同小朋友相關啦，會講小朋友咧可能長高嘅問題喎。咁所以咧，大家記得密切留意住我哋嘅 IG 啦。咁我哋希望咧下一次咧再見到大家啦。我哋喺實體都見到大家，希望係5月17號。咁我哋再見啦，拜拜。